咁樣啦。嗰時泰國啲好玩。sorry， 好食喎。得㗎啦，拎晒一碗菜。但是没關係，他可以吃那個。沒關係，他可以吃一塊鞋。幾好菜喎！我哋唔好預個，我哋唔好預個本啊！我哋將啲飯預個。沒事啊。佢幾難好做啊！突然間會搶佢咯。